歌謠仔我屌你老母啊！屌！乜話？點解整到咁鬼樣我衰屌你！ ？No full bad，有冇整到咁樣樣衰先得㗎，大佬？俾翻條頸佢啊！你個 idea 係唔錯嘅，你唔好整到咁樣衰先得㗎。但係啲老實講，rapper 戴泳帽泳鏡上其實係襯上㗎喎台其實係唔出奇。我覺得襯㗎喎。其實係唔出奇嘅。喂，屌！會唔會其實會唔會 inspire 到佢哋佢當日嘅服裝會變到咁樣咧？我覺得係㗎，藏哥如100%。果佢哋兩個都戴泳帽、戴泳鏡一齊上台，輸人㗎，我哋輸啦。我哋一定輸啊！點同佢硬啫？冇啊！如果我啊真係老實講，佢玩呢招嘅話，輸撚咗㗎啦，我哋。我屌！又玩鳩招啊！冇可能唔爆啊！嗰個造型黐孖筋。又玩鳩招啊！你出到嚟已經笑撚到，你聽歌都聽唔到，你唱緊乜嘢已經笑到撲街啦，已經夠贏啦！屌！佢真係原來 Fergus 老師都戴埋泳鏡嗰下，真泳鏡喎。點同你玩啊？希望 FBI 留翻條生路嚟啊！真係女裝都輸，我同你講女裝先輸啊！因為女裝其實我哋即係我哋 EP1 都表明到我哋其實點樣可以制止女裝呢件事，因為我覺得女裝就係我哋試過啊嘛，但係佢泳帽真係未試過。係啊，唔係因為藏哥抗拒就係因為佢都有講出個重點。但係你都有咩？我覺得你嗰個反省位就係你真係其實冇人知你係咪嘢。你要做到嗰個效果咯，冇人知係咪嘢，你做到呢個效果咧，你真係要化到真係好似女人咁出到嚟，唔知係邊個，就勁到撲街。我而家諗緊一個方法，揾第二個女仔上嚟頂替我，跟住最後中間換人，因為嗰啲燈光一轉暗，我即刻走翻出嚟。師兄，咁你不如揾人代你唱，撲街。唔係啊，嗰個女仔係我嚟㗎，係。但係你哋唔會知㗎嘛。你講乜？唔係，所以唔係啊！你未 get 到我講咩？算啦，就係我只能講，因為你如果你話以後扮女嘅話咧，藏哥喺 EP1 都講咗，就係出到嚟個效果，觀眾睇會覺得鉗啊！唔係就係咁啊！即係點？即係你嗰個駁嗰個位就係啲人個個都以為會鉗啦，以為肉酸啦，但係就係唔知神乎其技，令到你變成一個真係標緻嘅女仔。即係唔好話咩勁高級啦，係你真係人哋誤以為你係女性，未必係好撚正嘅，但係已經誤以為你係女性，完全唔知你係米師傅。其實我有呢下做到呢個效果，我收貨嘅。佢可能睇多5秒10秒會知道你係米師傅，但係佢有嗰5秒10秒就係你個決定勝負嘅關鍵。有冇易容大師喺度？我見上網咧有啲頭笠㗎，即係呢啲咩韓國女團頭笠咧，就係成個黑色嘅絲襪咁樣啦。跟住但係咧佢會有個樣印咗喺度，佢一嘢笠落就會變咗個樣㗎啦。就會變咗個樣。咁撚勁，咁妝都唔使化 AI 定點樣？妝都唔使化喎，我去到差唔多完嘅時候，就一鳩除咗個頭套就得啦。好似我睇片係，但係我覺得少少流嘅，我覺得唔合理嘅。但係你睇下咯，中村級數係啦，因為我哋中村太高級啦。中村個底好㗎，其實個底即係人哋唔係，因為嗱，我都有留意過佢個底，你一望就知係男人嚟㗎啦。但係佢啲骨架比較瘦削啊。唔係啊，佢個底其實都女仔咩？你覺得佢望落個底係 OK 㗎，佢你睇下人哋先啦。先啊！我同佢差唔多咋個底，我同佢差唔多㗎咋。係咩？我同佢差唔多。望下，好似真係差唔多。我同佢差唔多㗎咋。我話有權好似變到佢咁樣㗎，所以我覺得佢係勁㗎。我覺得有權㗎，其實真係。喂，屌！我都靚㗎喎，如果我可以做到，即係如果有個易容大師幫手嘅話，喂，我覺得我都唔係你即係立眼睇，其實係你做到呢個。其實係呢啲肢體動作，但係你望下佢啲手指啊、手臂啊，
唔使㗎，你舞台上面其實唔會睇到呢啲嘢。佢睇到㗎，男性個骨架同女性骨架爭好遠㗎，我一出嚟好煲㗎，即係你膊頭夠橫，佢呢啲就係、可能你要減一減，可能你要減一減，唔係你要可能要削一削，減一減。即係如果骨架可能細啲，唔係因為扮嘅話可能會再似啲，但係你煲少少，一出到嚟行出嚟就見到你個副計咧咁煲嘅你，及梯形咁樣，係啦，一個咁就出事啦嘛。真係，其實你好似幾清醒喎！你咁樣講一個，我俾你點翻。我有研究，即係樣方面你可以做到嘅，係即係樣，我覺得我身形我覺得樣我係可以化到真係好似女人咁樣嘅。微半得唔得啊？做到微半咁，我唔知，但係骨架上我未必做到一個似女性嘅身軀。微半咁咯，可能要試下向緊呢個方向出發啦。因為你個身形係係橫嘅， Yes，係闊嘅。我覺得我樣係做到嘅。裝修好裝修。